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咧要同大家整一個伯爵茶千層蛋糕啦。咁咧呢個蛋糕係 Lady M 嘅名物，亦都非常之靚。希望大家喺情人節裏面都用得着呢個食譜啦。喺呢度我哋好簡單睇一睇需要嘅材料先。首先我哋做咗個千層餅皮先，我哋落麵粉同埋粟粉落去個碗度，然之後落一半嘅牛奶落埋落個碗度，一齊撈埋佢。咁我哋撈到點樣先為之夠呢？咁其實咧撈到個粉漿完全順滑咧，咁就 OK 噶啦。好，我哋準備咗粉漿之後咧，我哋就拎另一個兜，然之後咧就放雞蛋同埋砂糖入去攪勻。我自己試過喺呢一步咧就偷懶，全部嘢擺晒落去同一兜度攪啦。咁出嚟咧就會有好多粉粒，咁就要花好長嘅時間去整翻滑嗰個粉漿。所以呢一步麻煩少少咧，都係值得嘅。咁啲砂糖攪咗一陣咧，就會開始溶啦。咁我哋可以落埋牛奶落去。好，我哋頭先準備咗係咪白色嗰個粉漿嘅？我哋連埋嗰個橄欖油一齊過篩倒落去啲蛋漿嗰度。咁你見到我用橄欖油啦，煎咗出嚟咧都唔會話太大陣油味嘅。咁但係咧最好應該用翻粟米油咧，就會配合翻啲。之前試過用牛油或者花生油咧，都會好大陣嗰啲油味嘅。好，我哋啱先咧準備咗呢個千層蛋糕嘅麵粉漿啦，我哋而家咧就會用中細火咧去煎佢嘅。我哋咧首先咧就要落少少橄欖油落去個 pan 度先啦，然之後咧就會用抹手指啦，掃一掃平均佢。呢個掃油嘅過程好重要㗎，因為可以確保我哋用少啲油，同埋可以用平均啲。記得我哋之前嗰個蛋漿其實已經落咗油㗎啦，咁所以咧其實唔需要太多油，其實都已經煎到嗰個 pancake 㗎啦。咁我哋咧就用中細火去煎嗰個 pancake 啦。當我哋見到個邊咧開始微微翹起咧，我哋就已經可以反咗個 pancake 佢㗎啦。咁火咧，我哋唔會用大火，因為易燶啦，亦都唔會用最細火，因為油好容易吸翻入 pancake，令到個 pancake 太油冧冧嘅。咁我哋想嗰個 pancake 咧整得好食，一定要夠薄一個皮。咁點為之夠薄呢？咁咧一拎起塊皮透到手指咧，咁就為之夠薄啦。好，咁我哋咧而家完成晒啲千層蛋糕嘅餅皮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開始下一個步驟啦。首先要做咗個伯爵茶忌廉醬先，我哋要落200 ml 嘅忌廉，再落同等份量200 ml 嘅鮮奶，最後再落7至8個伯爵茶包落去。咁7個定8個呢，就睇個人嘅口味啦。咁落完之後呢，我哋就煲滾佢啦。一煲滾就即刻熄火啦。咁我哋熄火之後呢，就焗15分鐘，等嗰個伯爵忌廉醬可以上色同入味嘅。咁喺焗緊呢一段時間呢，我哋即刻打起咗個忌廉先。咁為免打唔起個忌廉呢，咁我啲砂糖呢就係逐少落嘅，咁盡量呢影響少啲嗰個發泡嘅過程。同埋呢，我哋打到軟性發泡，有個軟嘅尖尖，我哋就可以收手噶啦。咁過咗15分鐘，我哋嘅忌廉醬焗得差唔多呢，就要倒落去另一個乾淨嘅器皿嗰度。咁呢，我哋要用一個麵粉篩去隔一隔嗰啲茶葉同埋殘渣啦。咁但係同時間呢，我哋又唔想流失任何嘅忌廉醬喎，所以呢，我哋就要將茶包裡面嘅忌廉呢都壓出嚟啦。咁我哋壓晒剩翻嗰啲忌廉醬之後呢，就可以加入白砂糖50 gram。咁落完呢之後先係真正嘅考驗啊，因為呢，我哋要攪拌住佢25分鐘冇得走開喎。咁一半嘅時間過去，我哋會發現忌廉醬變得結而且深色，因為水分開始蒸發啦。同時呢，要將鍋邊嘅醬呢刮翻落個鍋度，令到個忌廉醬變翻滑嘅。咁25分鐘之後，忌廉醬會變成半流體狀態，就好似呢一個樣咁。咁啲忌廉醬攤凍咗，會分為2碗，一碗85 gram， 一碗25 gram。咁我哋會用85 gram 去整嗰個伯爵茶忌廉嘅。咁我哋落晒啲忌廉醬之後呢，我哋會用打蛋器打佢20秒到。然之後呢，我哋會用刮刀繼續去攪拌佢，因為我哋唔想忌廉過度打發，我哋只係想啲忌廉均勻咁上色，就好似咁樣。
咁我哋完成咗個忌廉之後呢，我哋呢就整翻靚個餅皮先。我哋見到個餅皮呢有一啲裙邊嘅，我自己呢就沿住一個7寸嘅餅模去切走呢啲裙邊。雖然你而家見到我啲裙邊好似好多好嘥嘢咁，但係其實啲裙邊呢厚薄不一。如果唔切咗出嚟照組裝個蛋糕呢，個蛋糕亦都會睇落去好核突嘅。好，我哋頭先咧準備咗我哋嘅餅皮啦，咁我哋咧就要將佢組裝成個蛋糕咯喎。咁咧依家咧我哋就一層餅皮一層 cream，梅花間竹咁樣搭起佢哋，咁樣咧就可以做到我哋嘅千層蛋糕啦。我哋有一個方法咧可以令到千層蛋糕上面嘅 cream 咧會係平均啲嘅。咁我哋咧首先咧就準備一隻乾淨嘅碟啦，尤其是喺個背面，因為咧我哋會用個背面咧去壓佢。係啦，我哋稍經壓一壓佢之後咧，佢就會平均好多噶啦。咁同埋留意一點就係我哋用呢一個方法鋪 cream 嘅時候咧，鋪到圓形嘅8至9成咧就足夠噶啦。費事咧鋪得太出，到時啲 cream 壓晒出嚟咧就唔好睇啦。咁另外一點咧就係鋪 cream 嘅時候可以鋪厚少少，到時切出嚟同埋睇落個蛋糕咧都會靚啲嘅。咁如果真係有啲忌廉擠咗出嚟呢，我哋可以用刀或者抹刀去抹走佢，令到佢變得更加平滑。咁我哋頭先呢鋪千層蛋糕嘅忌廉呢，應該仲有剩嘅。我哋放落擠袋裏面呢，擠落去呢一個蛋糕面上面呢，做一個鏡面嘅框。我自己就用咗錫紙模啦，但係其實我諗最好呢都係用翻一個5寸或者6寸嘅蛋糕模去做，就會靚啲啦。咁跟住我哋呢將蛋糕雪藏2個鐘，同時間呢，我哋準備我哋嘅鏡面。我哋落埋剩翻25g 嘅伯爵忌廉醬，再加10個ml 嘅清水，攪勻咗之後，再加20ml 嘅忌廉。咁喺過程中呢，我哋要不斷攪拌去攪溶晒呢度所有嘅材料。咁最後我哋落埋鏡面果膠呢，就可以用中細火去加熱噶啦。咁加熱到咁上下，個鏡面果膠變結呢，就可以加埋10個ml 嘅清水啦。咁加咗水之後會凍咗嘅，咁我哋咧最後要加熱翻到55度度，咁我哋咧先可以離火嘅。咁一攤凍嗰個鏡面咧就開始變結身噶啦，到45度嘅時候咧就可以剝佢出嚟，淋落去個蛋糕面嗰度，形成一個鏡面嘅。咁我哋而家咧要整嗰個茶葉嘅環咧，就要首先將個模印一印水，然之後咧再染落啲茶葉嗰度。咁我哋印茶葉呢個動作最好就一氣呵成啦。如果真係印得唔好嘅話咧，最好就洗過個模，重新再做多次呢個動作，直至到見到啲茶葉平均印晒喺個模為止。咁最後一個步驟咧，就係將啲花瓣沿住個茶葉嘅環，逐塊鋪上去蛋糕面上面。喺呢度呢，我就用咗玫瑰花瓣。如果想要翻紫色嘅話呢，最好就用無芒果或者薰衣草啦。希望大家睇完呢條片咧，都試下喺屋企整呢個伯爵茶千層蛋糕啦。有咩問題記住喺樓下嘅 comment 俾翻留言我啦。最後記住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，記住要 like 埋我嘅 Facebook page 同埋 Instagram 啊！